好啦，歡迎大家繼續翻嚟收睇我哋嘅觀語易學嘅一個基礎知識分享。喺上一期視頻呢，就分享咗幾個方法教大家點樣可以得到一個求測嘅卦象。有咗呢個64卦之中嘅一個卦象之後，點樣可以解開呢一個卦象俾我哋嘅信息呢？就有兩條路可以行嘅。第一呢，就係叫做易理，即係講道理啦。第二個呢，就係易數，計數啦。從字面上面去理解，有得計嘅就一定有結果，係咪先？計算一件事情得與失，咁呢個結果啦。如果你我見咗一樣嘢，你想去揾翻，但係又毫無頭緒，咁你求得一個卦象，咁個卦象嘅信息裏邊，自不然就會講俾你知呢件嘢而家喺邊啲，大概離你有幾遠，喺咩方位，係咩顏色嘅嘢將佢冚住咗啦。你睇冇見啦？咁呢一啲就要通過易經裏邊嘅六爻去計算，得出咗呢個結果。但係呢，呢個結果嘅準與冇準，就跟呢個過程就十分之有關係啦。易理就另一條路，佢嘅易理就係講俾你知呢個過程係點樣行嘅。只要你呢個過程行得順利，咁呢個結果就會係吉。如果你按照易經嘅道理去做為人處事，咁得到嘅結果就未必吉噶咯。即使你測出嚟係吉，但係都未必係吉噶。好啦，咁呢個就係易數同易理嘅區別啦。咁翻轉頭，我哋要學習呢個易經，首先呢就要明白一個邏輯，一個底層嘅邏輯嘅。易經佢唔係大家所講嘅以訛傳訛嘅一種迷信思想，絕對唔係迷信。易經呢係老祖宗用最簡單嘅圖像嚟講明大自然同人類之間和平共處嘅一啲道理。咁呢啲道理呢就衍生為人與人之間、人與事之間、人與動物、人與自然之間嘅一啲相處嘅道理啦。啱頭就講咗啦，道理係決定結果噶嘛，路係決定咗目標噶嘛。所以如果你單係學咗點樣去測呢個目標，而冇同時去學呢個道路點樣行嘅話，你基本上測出嚟都冇用，因為你而家測出嘅呢個結果只不過係代表咗你當下嘅呢個環境所俾到你個結果，但係下一秒、聽日、後日、今年、明年都會有好多大自然嘅變化因素影響你，有人啦，有氣象啦，有等等各種各樣嘅變化因素影響你去做呢一件事得到嘅結果。咁呢啲影響嘅過程就要係我哋通過易理嘅學習去推斷啦。所謂嘅易理其實冇數可計嘅，全部都係講道理，就等於你阿爸阿媽同你講道理一樣，係冇得計嘅。呢啲都係老祖宗總結嘅經驗。似呢一種書籍，當然我唔係賣書啊，呢個唔係賣書嘅視頻，就講分享書中嘅所有呢啲文字係咪涉及任何要計數嘅方面嘅，全部都係講道理，就等於老子呢一個聖賢師同我哋講好多做人嘅道理係一樣嘅，只不過呢度係加上咗符號。如果冇明白嘅，可以翻查我之前嘅有一兩期視頻，係講一啲八卦嘅符號，講俾我知嘅一個道理嚟嘅。咁易經呢一個易理呢一方面，佢最核心嘅係咩呢？佢最核心嘅嘢呢就係五行。五行係我哋中國最古老文化對於大自然嘅一種轉變同埋元素嘅最簡單嘅一個組合嘅歸結。金木水火土呢個五行，咁金木水火土呢個五行，佢亦都有相生相克。佢嘅相生相克呢，從中你挖掘出嘅一個道理呢，就可以指導我哋日常嘅生活同埋工作學習啦。咁如果大家有興趣知道五行最簡單嘅俾到我哋咩生活嘅道理嘅話呢，睇我哋下一期嘅視頻，
下一期視頻就重點同大家講下五行嘅相生相克，俾我哋做人嘅啟發最大嘅道理。嗱，聽完我下一期視頻，一定係會對你嘅人生嘅轉變係有一個好大嘅里程碑嘅，因為好多人而家都冇明白做人嘅道理到底喺邊一度啊！歡迎大家關注收睇我嘅視頻。